2026年8月9號夜晚煮呢個蝦子麵，到時鯪魚菜撈埋晒去撈麵，整開個3個麵先，烚熟咗，烚咗一陣咧散開咗拎出嚟，跟住就整呢個菜加呢個，又開始跳啦。擺唔晒，等佢落啲先，重落咗豉油湯黑椒落，呢準備加埋水，應該都唔夠嘅，可能要或者臨尾先至加呢個蠔欣落邊邊嗰度撈，費事整埋落去，驚撈淡。加埋另一半菜啦，都差唔多啦。咁我篤碎晒，跟住倒落去，倒晒落去，我諗煮佢5至10分鐘到應該都得嘅，啲菜都開始腍。嗱，呢度煮緊咧，我冇將個麵擺落去撈，因為唔係好多水。咁我啲蠔油擠落呢度撈完啦，夠唔夠咧？加埋葱花，應該加埋辣椒油精。呢個冇加，我試過都夠味夠濃。加咗辣椒油成包，試下個麵夠唔夠咧？個麵我撈咗啲蠔油。食唔食到有蠔油味？嗰啲麵當時鯪魚生菜仔撈蝦子麵，都唔錯嘅。